婚㗎，帶到我老公嫁俾我依家個家公，亦即係我老公個繼父咯，依家咯係咯。後尾就生到我隻，後尾我就生到我隻細姑，然之後我老公就一直把個繼父當就係親生爸爸咁樣㗎。但係呢，依家就誤會我，唉，我又唔識得點知講，我又唔識點知表達。誤會乜嘢啊？我入到佢嘅聯想來，我就想把嗰隻誤會解開。咩誤會咧？嗰隻誤會係咩誤會來嘅咧？佢就覺得我同我家公有路，就咁嘅人。佢依家對我真誤會太深啦。佢話佢依家同我講，即係佢覺得你同你嘅家公有路。對，佢依家就講要同我離婚。咁點解佢會懷疑你同你隻家公有路嘅咧？其實你係咪真係有路咧？冇啊，因為我依家有咗，但係呢，我又暫時馬上要嗰隻 BB，因為我隻身體一直都唔係好好，仲食嚟中藥食嘢啊。哦，即係你食個中藥，你就唔想要隻 BB 有咗嘅？對。咁懷疑啲乜嘢啫？有咩好懷疑啫？其實我又唔係點知講得上來，真係。有咩嘢啫？件事係咁個，嗰陣你聽我繼續講咯，即係咁，我就想把嗰隻 BB 打咧，因為點解打咗佢咧？因為我食到中藥，食到嗰啲嘢，我身體又唔係好好，我暫時就擘緊腰。哦，咁關個家公咩事咧？但係佢就懷疑我同佢繼父有啲冇清冇楚嘅關係，所以我就好無語咯。咁其實你又冇嘅啫，其實你同佢有冇關係嘅啫？冇有啊，冇有邊度有啫？冇關係嘅，佢咁衰格懷疑你嘅？就係冇有咯，肯定冇有。所以小賢姐姐，我就麻煩你快啲幫我練佢上來。哦，你約咗佢定係叫我打電話定係佢自己約上嚟練上嚟啊？我想同你講下嗰件事。咁佢有冇練上嚟啊？係你講完先啦，你講。件事係咁噶，佢就趁我去沖涼，就攞我手機嚟撩，就睇我啲信息，然之後佢就睇到我就微信嗰啲對話，跟我家公嗰啲對話，就後尾就開始練諗嘢，然之後佢就對話對啲咩話？對咩話？就係同我家公傾偈嘅啫嘛，就開啲玩笑，點知開咗有啲過分大咗，然之後我老公就唔會嘅。開玩笑，開啲咩玩笑啊？你夠唔夠膽講出嚟啊？就係普通嘅人個傾偈，咁其實又冇乜嘢嘅啫。我想問下你哋平時有冇家公傾偈？有冇人？有人同家公傾偈打一啊？有冇啊？有冇人同家公傾偈啦？其實係啊，講真嘅，有冇啊？冇有咩理由嘅啫？你唔同家公傾偈嘅，直播間嗰啲好大話嘅。同家公傾偈好正常噶啦，唔通都係一個人？嗰啲人話冇同家公傾偈嘅，點解你要同個家公傾偈咧？吓？平時都會叫爸爸啦，你食飯啦嘛？你做乜嘢？你出去做乜嘢啊？點呀？好正常噶嘛？咁你傾呢啲嘢嘅，點解佢會懷疑你嘅？其實講真啦，姐姐，有咩好傾嘅？同你家公傾啲乜嘢啊？點樣？冇可能，點解可以做到同家公傾偈咧？有人話佢，有人話佢，有啲人話我唔同家公傾偈。咁佢同邊個傾偈啫？有個人就話，我連家公家婆嘅微信都冇嘅。咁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同家公傾過偈？有冇啊？啊？有冇啊？太虛偽定你哋？我覺得太虛偽啊！即係你覺得咧，嗰啲一路都有同家公傾偈啊？係咪？係啊？點解可能話同家公傾偈嗰啲，大家都係一家人？係咯，咁你點解傾下傾到佢誤會？嗱，我真係冇。肯定有噶啦。咁點解傾到佢誤會嘅咧？咁你又傾偈傾到誤會咧？其實吓？所以前講係誤會咯。多謝迷迷糊糊同埋溫怡啊！咁其實咩問題咧？你講俾我知啊，好心急啊！係講咗乜嘢講到誤會嘅？其實就係可能啲大人嗰啲玩笑，然之後就跟住我老公就當真嘅。玩笑啊！大人嗰啲玩笑咋？係大人嘅玩笑即係乜嘢啊？你講咗啲乜嘢？你夠唔夠膽講啊？嘅冇有乜嘢噶啦，就係普通嘅嘢噶。講乜嘢嘅啫？其實講真嘅，你聽我講先，你聽我講先。講乜嘢？就係好普遍嘅嗰種大人嘅玩笑之間嘅玩笑啊，逗下笑嗰種。吓？好普遍嘅，真係冇有乜嘢個。幾普遍化啫？其實你講㗎。嘅馬片有乜嘢啊？就係嗰啲家常，嗰啲家常話嚟嘅。乜鬼家常話？就係普通嗰啲家常話。你又唔講咁點啊？我點家常話㗎？你又唔講，咁你而家點啊？你咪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？我依家叫佢連線啦，我睇過佢連上未？又唔講喎，咁你點啊？有2個人連咗喎，3個人連咗，我連。嗱，我講唔到嘢啦，嗱，我連咪啦，我連晒咗你啦。喂，你家常話係咪啊？趁我哋食咗飯未啊嘛？多謝文姐，喂，你好啊。晚上好。係你好，你把聲。係，把聲我
多謝晒你做評論員啊！今晚咪又同阿天華嘈交你啊，小英。冇啊，我唔同佢嘈過交啊！嚟，我哋上嚟幫你問嘢嘅啫，費事你講咁多嘢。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佢個老公喺邊度啊？姐姐，你話家常話點家常？家常都講唔透嘅咩？晚上好，你係邊個啊？邊隻嚟啊？係咪佢隻老公啊？小圓姐姐，係，你係佢隻繼哥啊？定係評論員啊？定係佢家公啊？喂，你咪家公啊？喂，佢老公，你家公定係老公啊？喂，你幫我我已經叫我老呼喚下佢得唔得？公連上來嘅。阿蛋晚上好，蛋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唔係個老公嚟喎，咁樣。喂，冇人出聲嘅。啊，下邊嗰個咧，老公冇睇上嚟係嘛？喂有練到佢老公啊，喂我已經叫咗佢練啦喎，我要解開嗰隻誤會。喂，最後邊嗰個係咪啊？倒數大咪趁。你老公未上嚟，咁我問你啊，你話咧家常話有點家常法，家常都講唔出口嘅咩？喂，唔出聲嘅喎，你喺度，嗰啲唔同佢加工打攪金啊，唔好冤枉人哋啊！喂，喂，聽到嘛？聽到嘛？啊，你好，你家公啊？我係佢老公，傻鳩撚咗咩？喺大度爆大火，你究竟喺度搞掂啲咩啫？約我上嚟，你究竟想解釋啲咩啊？對唔住啊，你同我繼父嗰啲噏嘢，你話係講笑啊？我繼父仲問你，喺微信度問你，究竟係佢離開啲，係我離開啲？咁你咪喺度講咯，話俾大家知咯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仲有，你有咗，你又冇話俾我知，仲有偷地去落咗添啊！你等下先，哥哥，咁你話俾我知啦，咁你等下先細路係我嘅，係我老豆噶。你呢個上邊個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我真係買係你諗嘅嗰種啊。咁我問下你，姐姐，你點解喺個微信入邊講邊個犀利啲？我嗰日在網上睇緊一啲鹹濕嘅文字小說，馬小心就俾佢爸爸見到嘅，然之後佢就老係捉到佢嗰隻話題嚟講。講咩啊？哇，可以同家公探討咁深入嘅問題㗎？唔得噶喎，咁樣。喺度搞掂啲咩啫？我都唔明白。係咯，你仲喺微信度問佢咩唔好用手指用嘴？咁你話我知啦，咩玩笑啊？我都懷疑你哋係咪做咗對唔住我嘅事？咁你有冇做過啊？家公可以講啲咁露骨嘅嘢嘅咩？你點解要你聽我講呢啲嘢講啦，你聽我講咧，真係買係你哋諗到嗰啲咁嘅樣，我真係買你諗嗰個種嚟個，咁係邊種來個？真係好普通嘅家常吧，冇有嗰啲嘢真係哇！邊個新抱？邊個新抱同我家公可以傾呢啲問題㗎？唔得噶哇！喎，你真姐姐。係呢個世紀第一人喎！我就係嗰日在網上睇緊嗰啲男鹹濕唔好小說，講咩啊！唔然之後就好講咩啊！鹹濕好啦，唔好講笑乜嘢啊！姐姐，呢啲話你同你老公講就正確啦。你喺度搞掂啲咩啫？你真係當我懵仔啊？兩公婆喺微信上邊都唔至於講呢啲嘢，係啊，你已經超世界啦，姐姐。我就係開咗隻玩笑，我當時就開咗隻玩笑。冇人會同除咗自己個老公去任何一個男人去講呢啲咁嘅玩笑嘅。你覺得呢啲係玩笑咩？小姐都唔聽㗎啦，姐姐。我唔知你喺度搞掂啲咩？你真係當我懵仔啊？你同佢講嗰啲嘢，究竟係呢個正常心抱撈家公講嘅話咩？你摸住良心講下，佢究竟係咪已經做咗對唔住我嘅事？個細路究竟係邊個嘅？佢唔係單止，佢唔單止當你懵仔，佢當全個網民都係懵人啊！我乜嘢都冇做過，我都講係誤會咯。你做乜嘢就係矛盾信我呢？嗰啲話一時口快，頭腦發熱，正講過，你今次講得係好冤枉我㗎。嗱，算你係冤枉嘅，但係你點解而家諗住處理你個小西瓜咧？靜靜雞，咁咪諗明喎。咁嗰句邊個犀利啲咧？姐姐，冇可能吧？一時口快，你真係當我3歲細路仔咩？我睇你係身有屎。我由始至終都係只愛你一個，我就係講嚟啲玩笑話，就係啲玩笑話。咁你咪生落嚟咯，到時候做咁嘅身子鑑定咯，你敢唔敢先？你嘅意思係乜嘢啊？你嘅意思係乜嘢啊，哥哥仔？即係叫佢個小西瓜生佢生落嚟咯，係咪？到時候做去做親子鑑定咯，係咪？咁啊，真相大白咯，喺度好啊喺度姐姐煮有咩用啫？係咪？啊，姐姐啊，做乜嘢親子鑑定？我身體又冇好，你做乜嘢咁樣？知道你咗條係唔好你老公帶啊，姐姐。姐姐，其實你明唔明你老公嘅意思啊？你老公叫你嘅意思係影響唔到你身體㗎。到時做親子鑑定你可以唔使做㗎，就係你個 BB 同你老公做㗎咋，唔影響到你身體㗎。你明你老公嘅意思嘛？我冇想咁後生生細路啊！你咁就擺明就冤枉我，你嗰啲思想就好似60年代嗰啲人一樣咯。咁你話我聽啦，結婚唔生仔，你喺微信同佢講，因為你有咗，要等好脹，仲問佢知唔知添，算鳩你喺度解釋。你死啊！你個叻女，姐姐你有咗都同家公講，仲話你冇同家公打夠針添，講都冇人信啦。有冇素質啊？有冇素質啊？我依家身體又冇好，又食中藥，我都係唔想要呢個 BB 生出來唔好，點好咧？咁你知唔知食藥？你知唔知食藥對 BB 有影響㗎？食中藥係調理身體㗎，食藥都係有個嘢嘅話，我身體冇好，有乜嘢辦法？
中藥係養生嘅，你識唔識㗎？你可以去問翻你個醫生噶嘛，你之前食咗嗰啲會唔會對嗰啲有影響嘛？萬一生出嚟係畸形點冇萬一，好咧？你去問醫生，你問咗未？嗱，一般6個月就可以定型㗎，畸形嘅話醫生會開進節建議你落嘅，會引流你嘅。我之前有感冒過，感冒藥係對肚裏面係冇好嘅感冒藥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你老公其實對於你呢個係與唔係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你老公係已經對你冇乜嘢啦。佢而家係唔想多謝嘅。唯一可以洗白，唯一可以洗白嘅就係呢個 B B 同你老公做親子鑑定，你唯一洗白嘅機會就係呢個機會啫，係咯冇機會㗎。係咯，姐姐，佢冤枉喎，你以為我真係唔知道咩？其實你係想要細路噶嘛？你就係俾我發現咗你哋呢一嘢，又驚個細路唔係我嘅，而家喺度狡辯。你得唔得冇捕風捉影啊？嗰隻蛇肯定係你㗎，你唔係你嘅係邊個㗎？你真係咁至罵晒我有乜嘢辦法？你真係好冤枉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哥哥咧仲係比較理性嘅。我都係上網睇到食感冒藥對身體又唔好，對嗰啲又冇好，所以我就冇敢啦。到時生出嚟點好？姐姐，你再解釋下邊個犀利啲嗰句説話？其實唔單止好多人想知，我都想知其實呢句説話點樣嚟嘅？係咩意思啊？即係點樣頭腦發熱會發熱到邊個犀利啲咁？係咯，我發現到同我家公探討呢啲問題啊，最我哋唔係點解咧？點解你會講呢啲嘢我覺得係嘅？多謝我謝謝你啊！觀就係呢樣嘢。當時係誤會嚟噶，誤會一時口快一時實棍嘢個。嗰句説話係佢問你㗎，唔係你講㗎，唔係你口快嘅姐姐。真係誤會嚟個。你唔好講誤會，你解釋下咪 OK 啦。如果你講誤會都冇用㗎啦，多謝你文誤會啊，冇人信嘅，冇人會信係誤會。大家成年人，如果冇試過，有心係咪？點知邊個勁唔勁啊？係咪先啊？我真係冇記得，我做乜嘢會講出嗰種話，我真係冇記得啊！我係加咗我成個文字個。少賢姐姐，你幫幫我咯，我肯定冇講。你唔使睇。咁你無啦啦絕啱嗰啲咧，個絕暗，唔好意思，你姐姐你上嚟直播間係求助咩啊？我沙聲對唔住啊。咁你啱先下邊個後生仔咪講佢想求咗，助嘅就係同我老公復合，係咪姐姐？係，即係叫佢冇同我離婚，好好過日子。咁你點解要即係你講嗰啲嘢，叫我老公原諒你，係亂冧嘢啊嘛？我冇多謝你一直等你做過，咁你點解要同個家公絕暗啊？我真係冇做過，都係誤會。我真係想解開呢個咁我做乜誤會講。得出嘅？你成日都講誤會，但係你始終解釋唔到嗰啲咁嘅誤會，你叫人哋點信你啊？阿梁仔公呢個道理不解釋啊！我解釋，我點解釋啊？邊個要幫佢呢個姐姐解釋啊？我沙聲啊！姐姐，我嚟，姐姐，你話誤會係需要解開，咁你要揾啲證據出嚟，你要說服人哋解開呢個誤會先得㗎。我哋而家全部人都誤會㗎，我哋全部人哋叫你幫佢解釋啊！你話啦，你話俾我聽啦。正常嘅話，屋企人傾偈會講呢啲嘢嘅咩？有邊個同佢家公會咁冇距離感嘅咧？同外人都唔得啦，係咪？我老公都有時都唔好意思講啊。我真係冇記得，我當初做乜要咁講啊？你飲大咗咩嗰日？我當時發錯咧，我好似係打電話俾你個。你講呢啲嘢，邊個信啊好？嘅傻嘅，你出嚟。喂，咁啊又講話你發俾你老公嘅，問我老公我老豆勁啲還是你勁啲咁啊？係嘛？姐姐嗰句説話分明係你老爺發俾你㗎啦，又唔係你發嘅。其實好多人都會講嗰啲噶啦，嗰句話又唔係我講噶。咁佢講過你點啊？唔係好多人都講呢啲嘢，同邊個講啊？冇知我嘅就冇知，我家公發俾我個，可能就發錯咁我哋話俾你聽，佢咁你點回答姐姐？你頭腦快啲點回答啊？佢咪話唔好用手指用個嘴咯。即係絕暗。點解釋？好多人都會同家公講嗰啲個。係你係唔係一個人？係成個都係你一個人。我諗你係為數不多㗎。你快講！我諗你係為數不多嘅一個，你唔好話緊啊。嗱，你等下先，你等下先，你個姐姐，你有冇男人啊、女人喺度嘅？打個一，你會唔會同你家公講呢啲嘅？嗱，連上都係一家人講嗰啲好正常啦。咁如果我問你細妹，可唔可以啜下你點啊？你傻鳩囂嘅，正常人講呢啲話嘅咩？你唔使咁摸火哥哥。唔火事唔發生喺你身上啫，講啊呢啲嘢。哥哥對唔住，哥哥。我樣本身講咧就要練上嚟，係咪？佢想既然佢想醜啊嘛，咪大家都知咯，係咪？姐姐，我逼。好多女人都係咁樣咦，我講噶啦覺得你呢個。成個派瓜子啊！喂，你唔好侮辱晒所有女人喎。冇肉冇哥哥呢啲咁嘅女人唔得嘅。我個女人㗎，你冇侮辱我啊！事唔發生喺你身上，呢啲未解釋下，呢個唔係叫污辱，係侮辱。就係你比我仲火之眼睇啊！影響晒呢度飲喎，你估啊？嗱姐姐，呢度成日都係同樣型得我個女人咋嚇？你冇侮辱我啊！我同老公係咩啊？我同老公都講得出嚟呢啲嘢。
你同你老公話啊，你今晚好掂啊，咁啊好正常嘅。我都唔會講，我講唔出口呢啲嘢。就算講得出口呢啲，都唔會喺嗰啲小微上面講，都會得口兜面講兩公婆。係啊，你呢條解完，你仲教壞佢添。唔係教壞，咁依家係冇人信你老婆啊，其實係。真係冇人唔係咯，真係。正常邊個會咁傾偈係咪啊？我真係冇出軌我家公啊！你哋真係誤會我哋。我講我哋唔係教壞佢啊，我哋係同佢講明，我哋冇一個人信佢啊。係啊，咁係咯，呢啲嘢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係咪？你當我冇講過唔得咩？我又冇做過。